嚟我嘅 channel，我係 Alexis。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我嘅7月愛用品啦。咁其實唔單止淨係7月嘅，應該係我呢幾個月中意用嘅一啲產品。因為睇翻咧，我生完 BB 之後咧，我個 channel 係冇再拍過任何愛用品嘅片。咁都過咗好耐啦，都係時候要 update 翻大家一啲咧，我最近用過覺得好用嘅一啲產品，主要都係護膚品為主嘅。因為生完 BB 之後咧，我係試咗好多唔同嘅新嘅護膚品啦。咁條片介紹嘅護膚品咧，都係一啲我覺得 quality 好好啦，而佢嘅價錢又唔太貴嘅護膚品嚟嘅。主打都係一啲好適合夏天用啦，同埋抗衰老嘅護膚品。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埋落去啦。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呢一支 CeraVe 嘅 SA Soothing Cream 啦。呢一支咧其實我都差唔多用完㗎啦。佢個量咧就有177ml啦，其實都好多，可以用到好耐啦。咁我唔單止咧會用呢支 cream 嚟搽面，仲會搽埋身嘅。呢一支咧我都用咗大半年，佢勁好用咯，同埋佢好多用途。因為佢個成分咧有水楊酸同乳酸啦，咁佢可以幫你去角質啦、疏通毛孔啦，同埋幫助促進皮膚嘅代謝。咁如果你有暗瘡或者黑頭粉刺咧，搽咗呢個 cream 咧，佢會可以幫你慢慢褪到皮膚入邊嘅污糟嘢出嚟。我自己嘅用法咧，我就唔會全面搽嘅，咁我就會喺局部，譬如我 feel 到我有暗瘡啱啱生出嚟嘅時候咧，我就會即刻搽點一點喺嗰粒暗瘡度。大概咧2-3日咧，嗰粒暗瘡咧就會謝咗啦，同埋佢唔會話爆到有膿出嚟嗰啲狀況咯。咁同埋如果咧有暗瘡印咧，我都會用呢一個 cream 去搽一搽。咁我自己25歲打後啦，我 feel 到啲新陳代謝係真係冇咁快嘅。咁以前10零歲生暗瘡嘅時候咧，其實1個星期咧粒暗瘡就會謝咗，同埋我唔會見到有印喺嗰塊面度咯。但係而家嘅話咧，我粒暗瘡出咗嚟，如果真係爆晒出嚟留埋印嘅話咧，冇1-2個月咧，嗰個印都會仲喺度嘅。用咗呢一個 cream 之後咧，我覺得啲暗瘡印係淡得好快，咁所以咧我生暗瘡嘅時候會用佢啦，去角質嗰時都會用佢啦，咁想疏通下面上邊呢啲毛孔咧，我都會用佢嘅。除咗搽面咧，我都會攞佢嚟搽埋個身嘅，因為佢真係好大支咧，如果你唔搽埋身咧，真係好成世都用唔完。咁我手臂咧係有啲雞皮粒粒啦，咁我都係搽呢支嘅。有時咧想全身做一個去角質嘅動作咧，咁我就會厚敷一陣，然後沖涼。我試過沖完涼之後搽佢，如果搽厚咗咧，係會捽到啲擦膠水出嚟嘅，咁所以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感覺，我就會搽咗佢之後咧，可能等10零20分鐘，我就會去洗走晒佢噶啦。佢雖然係一個酸類嘅產品啦，但係其實佢係敏感肌都用得嘅。俾大家睇下佢個 texture 係咁樣嘅白白地嘅乳霜狀態，係好快就捽開，捽開之後咧就冇顏色嘅。我覺得呢一支咧溫和得嚟又有效果，價錢又唔貴。另外咧，我最近都好關注一個部位啦，就係生完 BB 之後咧，我都真係捱夜捱得好誇張。我以前咧係好 proud of 我係冇黑眼圈嘅，跟住咧生咗 BB 頭半年咧，我同我老公都係捱夜湊佢啦，夜晚要餵奶啦，又要換片啦，咁佢 BB 喊嗰時你又要氹佢啦。我發現我嗰個黑眼圈咧係真係越嚟越勁，同埋另外一個好介意嘅位咧，就係我覺得我個眼皮係耷咗落嚟，我就 feel 到我真係大鑊，係時候都要搞對眼。所以咧，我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支眼霜，佢就係 Amiro 嘅 Eye Glow 眼霜啦。咁呢一支嘢嘅發明咧，我覺得真係好勁，因為佢將眼霜同美容儀結合咗一齊。咁佢有個專利設計嘅按摩頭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智能冰感按摩頭，佢個設計咧就係好貼個眼型嘅，咁仲有個紅光咧可以深入真皮層啦，同埋你用嗰時咧佢會有微電流，都可以加速幫你啲護膚品滲透落你個皮膚度嘅。佢係將我所有想要嘅嘢組合埋一齊咯，同一時間咧就可以用晒所有嘅 function， 真係勁啱我呢個懶人。有時間嘅話咧，我都會早晚用呢個 eye cream 啦。咁但係有時趕住出門口冇咁多時間噶嘛，咁我就會輕輕咁按摩1-2分鐘，就算係好短嘅時間咧，我都覺得係有效嘅。咁可以即時幫我去到水腫啦，同埋淡化我嘅黑眼圈。咁所以之後咧上妝嘅時候咧，個妝都會貼服啲嘅，因為佢呢個按摩頭咧可以促進血液循環啦。除咗微電流啦、冰冰涼涼嘅按摩頭咧，我嗰個眼周度按摩打圈咧，嗰個感覺係好舒服嘅同時咧，黑眼圈可以即時改善到。咁我除咗好中意佢嘅設計之外咧，俾你睇下佢個質地係非常之輕盈啦，好好推開啦。咁之前咧唔係好中意搽 eye cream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好多 eye cream 嘅質地都係比較
油會焗到咧出油脂粒。咁支 eye cream 咧我都用咗成個月，眼周嘅狀態咧明顯係好咗啦，亦都冇出油脂粒啦。佢個成分咧就係有呢個煙酰胺啦、玻色因啦、玻尿酸啦同埋維他命 B5 嘅，咁都係一啲咧重點抗衰老嘅保濕成分。可以修護屏障啦、生翻膠原啦，令到眼周嘅皮膚咧可以脹卜卜啦，再飽滿啲啦。除咗對眼啦、法令紋同埋條頸咧都可以用呢一個 eye cream 嘅，因為佢嗰個紅光咧令到嗰啲紋咧會淡啲嘅。咁所以頸紋又好、法令紋又好咧，你都可以用呢一個 eye cream 去按摩。再分享埋，其實我會用呢個 eye cream 咧搽埋個嘴，因為咧佢嗰個微電流咧，再加埋個 eye cream 咧，可以幫我減淡埋個唇紋。但係講明先啦，唇部嘅痛覺神經咧係多好多嘅，咁所以搽上個嘴度咧，用嗰個微電流去按摩嘅時候會有啲緊，因為我自己唔係好怕痛啦，咁所以我就會咁用。按摩完個嘴咧係會脹卜卜啲啦，同埋咧唇紋都會冇咁深嘅。如果係啲黑眼圈比較嚴重嘅觀眾咧，就一定要配埋佢呢個眼膜用啦。咁佢眼膜嘅成分咧都係有煙酰胺啦，同埋咖啡因嘅。咁亦都有好多種玻尿酸同埋氨基酸啦，咁佢設計咧其實都幾好，因為佢有好多活性成分啦，咁所以咧佢就分咗上下 part，呢一 part 咧就係個凍乾啦，另外一 part 咧就係個眼膜嘅。咁首先咧就用咗個凍乾貼咗去近眼袋嘅位置啦，然後咧再敷埋個 mask。我一般咧敷呢個 mask 咧就會敷10到15分鐘嘅，敷完出嚟個效果咧係好明顯啦，即時亮白。所以呢一個眼膜我都覺得好正。Eye cream 咧就係日常保養嘅一 part 啦。咁另外咧呢一個 Amiro 嘅 Spectra 光療眼罩咧就會係 advanced 啲，可以喺屋企做嘅 treatment 啦。咁我有用開嗰啲全面嘅光療面罩啦。咁但係咧嗰啲燈珠咧通常會集中喺面部一啲比較大範圍嘅地方，例如面頰啊、額頭咁樣嘅，咁就冇咁精細咯。但係 Amiro 咧呢一款咧，咁佢就係專為眼而設㗎啦。咁開俾大家睇下，你可以睇到咧，佢入邊咧全部都係密密麻麻、好高密度嘅 LED 燈珠，戴咗上去咧都係非常之貼個眼型啦，唔會話有壓迫感嘅。佢呢一個眼罩咧就係有特別嘅設計嚟嘅，咁可以令到啦眼眶啦、眼尾啦或者眼底咧，都可以平均咁照到啦，咁入邊咧就有4種醫學級嘅光波啦，一共有96粒嘅，咁佢可以深入咧眼周3mm 嘅皮膚層啦，改善細紋鬆弛啦同埋暗沉，咁同埋咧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 Amiro 旗下嘅產品咧，全部都係有通過 FDA 嘅安全認證啦，咁可以用得好安心啦。呢一個咧最近我都有勤力用嘅，搽完 skincare 啦，我就會喺我個梳妝台度戴住佢。反正都係短短嘅3分鐘啦，可以閉目養神下 chill 下，同埋咧呢部機咧只係得一個掣嘅啫，一開機咧咁佢就會自動計時3分鐘，呢3分鐘咧都係經過佢哋特別嘅設計，因為眼周嘅皮膚比較敏感啦，咁佢耐受程度比較低啦，咁所以咧眼嘅光療咧就一定要用啲勁少少嘅光能同埋短啲嘅時間去達到最好嘅效果啦。最近咧我就用呢一個組合啦，眼霜眼罩同埋呢個光療眼罩3管齊下咧，我覺得我眼部嘅皮膚咧，眼周嘅皮膚咧，的確係 firm 咗，連我最驚嘅眼紋咧，佢都淡咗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有黑眼圈啊、眼紋啊、眼周鬆弛嘅問題咧，我都非常之推薦你試下。未試過佢哋嘅 product 咧，可以買咗佢哋個眼霜先嘅。依家買 eye cream 咧就會送4對眼膜啦，用我個 promo code 咧就可以有一個40蚊美金嘅折扣嘅。咁呢一個價錢咧就差唔多等於半價咁滯，大概只係300零蚊嘅港紙咧，都真係非常之抵用啊！咁同埋咧個眼罩咧呢個咧就會有60蚊美金嘅折扣啦。咁個 product link 我都會擺埋喺個 description box 下邊啦，方便你哋去揾翻嘅。跟住咧就係一款我呢幾個月都好中意用嘅精華啦，就係呢個 Elixir 嘅 The Serum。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跟風入嘅，因為好多日本雜誌咧都有介紹過佢啊。佢甚至咧係俾啲日本嘅護膚專家稱為人生嘅美容精華啦。我自己覺得咧呢一支精華咧就係開架嘅抗衰老精華嘅王者。Elixir 呢個牌子咧就係 Shiseido 旗下嘅品牌啦，咁30年研發嘅成果咧都喺晒入邊啦。入呢一支精華咧就有21種高效抗衰老嘅成分啦，咁包括有13種專利 Shiseido 獨有嘅抗衰老成分，佢叫新肌酮啊，咁佢就會針對3大嘅肌膚層啦，包括表皮啦、基底層啦同埋真皮，可以滲入到去
個基底度。官方聲稱咧，佢就7日改善咗皺紋啦、乾燥啦、緊緻度啦、色斑同埋毛孔一啲肌膚老化嘅問題。我自己咧就有用佢幾個月嘅，一開頭用佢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佢係可以短期做到一個明顯嘅改善。我 feel 到咧，我用呢支精華嗰段時間咧，面上邊咧個毛孔係細緻咗好多啦，係用對眼睇到嘅分別。雖然咁多個月嚟咧，我唔係淨係用呢支精華嘅，咁有時我會試其他護膚品啦，但係咧每一次用呢一支精華嘅時候咧，我都係會覺得個皮膚係細膩啲啦，同埋佢呢個價錢真係冇得輸。通常抗衰老嘅精華咧都會行一個高檔少少嘅貴價路線啦，但係呢支精華咧就係一個開價嘅價錢就買到一個好好用嘅抗衰老精華，我覺得係相當之唔錯嘅。喺香港嘅官方售價咧就係615蚊左右嘅，我就喺日本買啦，喺日本買咧係平好多啦，400幾蚊就可以買到啦。我都建議翻大家可能去日本買啦，或者係機場免稅店買啦。咁不過我就淨係買咗個精華，冇買佢嘅面霜。嗰時我試嗰個面霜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太潤，有啲笠啊。呢半年用咧就係呢支精華加自己一啲普通嘅保濕面霜，我都覺得個毛孔有細緻度啦，好有效果啦。咁可能遲啲再買埋佢個面霜試下，再睇下點咯。跟住咧落嚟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夏天好啱用啦嘅一啲保濕嘅護膚品。本身我想介紹呢兩支㗎，但係呢一支 Ultra Calming Serum 咧已經係停產咗，咁所以就冇得介紹呢支。今日咧淨係可以喺呢條片度介紹呢支Calm Water Gel 啦，咁佢就係 Dermalogica 嘅呢個牌子。點解會想介紹佢咧？係因為咧佢係我用過所有護膚品之中咧，佢嗰個 texture 係最輕盈、最 lightweight 嘅。佢係 gel 嘅質地啦，咁但係咧佢推開咧係超級水、超級水，係勁薄啦。咁如果咧你係嗰啲夏天好怕笠啊，或者係唔中意搽咁多嘢喺塊面度咧，我老公就係其中之一啦。我老公係唔中意塊面笠啊，所以佢唔會用護膚品啦。咁但係咧呢一個佢個薄身程度咧係我老公都可以接受到啦。同埋咧佢係超級超級超級保濕，喺我敏感嘅時候搽佢咧，佢係好快咁樣可以幫你做到個修護啦，同埋補水嘅動作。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夏天用，因為搽上面除咗涼浸浸啦，可以修護到個皮膚啦。咁亦都係非常之保濕嘅。呢一支嘅成分咧，除咗一啲保濕嘅成分啦，仲有蘆薈嘅。蘆薈咧就可以消炎抗菌啦，咁亦都可以加快呢個修復嘅過程。同埋我已經咧差唔多已經用完呢一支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見到我有幾咁中意用佢啦。介紹完護膚品啦，咁都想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水樽，係咪好唔靚咧？呢個樣咧就真係好樸實無華啦，已經係滿足晒我對水樽所有嘅要求。咁首先咧，我就一定要係易清洗啦。其次咧，我要佢係透明嘅樽身啦，可以睇到入邊水入邊會唔會有啲污糟嘢？呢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啦。另外咧，佢呢個水樽咧都係唔會漏水嘅，好勁㗎。咁佢呢度咧就有個開口啦，咁打開啦，開咗咧佢都唔會話有水漏到出嚟啊。如果你唔撳佢呢一個掣，你撳佢呢個掣咧就可以咁樣飲水啦，所以係單手都可以操作到。同埋咧，我喺屋企咧其實都係用水樽嘅。我個人咧就比較懶，我一定要見到成樽水喺我面前啦，咁我會當佢係一個目標嚟嘅。譬如我今日要飲晒1樽2樽，咁就可以鼓勵我飲多啲水咯。可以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就係我細個咧係非常之唔中意飲水啦，所以我以前咧係成日便秘嘅。咁但係咧當我大學嗰時有意識啦，開始每日真係飲2個水樽嘅水。呢個水樽大概係900ml 左右嘅，2個水樽咧就係大概接近2 litre水啦。咁我每一日咧就飲2個水樽嘅水，咁開始咧就改善到我便秘嘅問題。我係日日都好暢通啦，又噗噗去啦。就算我而家冇以前飲得咁多水啦，可能我都係飲1樽半啦，或者有時冇咁多啦。咁我而家都係 keep 住每一日都係有好暢通嘅噗噗去咯。非常之鼓勵大家飲多啲水，尤其是夏天。呢個水樽咧都真係我勁中意嘅一個水樽，喺一田咧就可以買到噶啦。最後一樣嘢啦，想同大家介紹呢個小麥啊。呢個係喺 Muji 買嘅一個起泡網啦，但係我發覺咧佢除咗起泡之外咧，佢仲好多用途噶。我都非常之鼓勵大家密啲去洗你哋嗰啲粉撲啊。咁你洗完啲撲撲咧，當用佢呢個嚟晾乾咧，可以掛喺個窗邊度咯。大家可以去 Muji 度買呢一個起泡網，同埋佢個價錢咧只係8蚊嘅啫，非常之抵。大家可以試下呢個晾乾嘅方法。
推薦俾大家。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分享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